body 啊！手高啊！係斬右腳，斬右腳，再斬，打 body 啊！傑仔要打佢肚，拎住輕鬆啲，一埋就落嘢。係嗱，佢擺啦隻腳，手高。 唔好咁流爭啊！手高傑仔，拎住佢啊！睇住佢爭，追佢打波嚟，唔好等啊！等佢起身㗎啦！係準嘅，打波嘅係準嘅，打腳係傑仔要手高啊！唔好流爭啊！ 冇流爭啊！傑仔斬佢，係佢擺㗎，佢係跟波啲槍啦，我哋直拳入啊，雙出啊，輕鬆吸氣，睇住手高，冇俾佢打，傑仔手高啊，一埋啊要出拳啊！ 傑仔要斬佢，手高，頂住嚟斬佢，爆咗傑仔手高啊！傑仔要手高，傑仔隻手高啫。 血跡基於拳手嘅安全，咁啊要暫停場賽事就交俾醫生咧，治療拳手去跟曬。咁喺呢個時候，大家亦都係俾多啲鼓勵啊！黃文傑，最快啲治療我哋嘅比賽喎！雖然泰拳就係拳腳爭失咁激烈嘅運動，但係你以安全至上。 手低啊嘛，傑仔，唔好手低啊，唔好大嘢啊！一開埋去斬佢，係啲手高啊，手住嚟打，去啊，係啊！ 手高，拎住佢啊！手高，傑仔，打位，手高，傑仔，手高，傑仔，手高啊！手高，傑仔手高，係，手高有手。 擺高啲，佢想起身，你褪一褪。好，第一會員喺度升高。嗱，比賽咧，我哋3個入面都係最後一回合啦。咁啊，兩個拳手邊個贏嘅咧？ 都係嗰句啦，好睇大家點樣去加油，同埋咧就係鼓勵嘅。大家咧就係
冇事啊！10秒，俾埋佢啦！幾樣？好，夠鐘啦！夠鐘啦！係，舉下佢，係，手高啊！係，手高，手高，好，記住。 固然啦，